特首靚湯，日日健康。咁啊，清明過後呢段時間咧，好多街坊翻工都感覺，氣温上升咗好多，尤其中午咧有啲悶熱添啊。不過咁啊，早晚時間咧仍然比較清涼啊，添衣保暖防感冒，千祈唔能夠放鬆啦。咁過咗清明咧，春天就開始向夏天過渡啦。雖然中間咧仲有一個節氣咧叫做谷雨，但係整個氣温咧都會慢慢升高。氣温轉變，養生嘅湯水亦都要跟住而變。所以呢段時間我哋嘅湯品咧，除咗要護肝之外咧，有一個重要嘅點咧，就係呢個潤肺，為入夏作準備咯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煲翻一個咧文昌魚湯。其實所謂嘅文昌魚咧，即係白飯魚咁解啦。咁雖然佢咧冇我哋民間所講嘅文昌星啊，可以咧呢個助我哋學業咁好嘅功效，但係佢咧多食嘅話，可以起到強身健體嘅功效啊，身體好，自然做乜都掂啦。咁而且中醫話文昌魚咧有潤肺補脾胃同埋利水嘅功效，可以治療嗰個脾胃虛弱啊，或者係肺虛咳喘啊。咁喺春尾嘅時候咧，我哋用嚟潤肺咧就最啱使啦。而且搭配佢嘅咧，我哋今日用到咧韭菜。春天食韭菜嘅話咧，各位師奶都知㗎啦。而且咧，佢唔單止好味，仲算係一種良藥喎。因為我哋春天嘅春寒嘅時候啊，腸胃咧就會差少少嘅。咁佢咧就有呢個補脾胃啦，同埋呢個護肝嘅作用。經常食嘅話咧，喺呢個腸道裏面咧，仲可以起到殺菌嘅功效，有呢個春菜第一美食嘅美稱㗎。咁經常食佢咧，就能夠溫陽補腎、行氣散血、化瘀。佢嘅揮發性嘅精油啊，等嗰啲特殊成分啊，就會散發咗一種咧好獨特嘅辛香氣味，有助於我哋疏調肝氣。用白飯魚滾韭菜咧，嗰個氣味咧清香鮮美，具有健脾益氣同埋養陽潤肺嘅作用。所以我哋今日要做嘅湯就係韭菜滾白飯魚湯，需要嘅材料有韭菜80克、木耳20克、白飯魚250克、生薑3片。韭菜切段，木耳飛水。有街坊買咗白飯魚翻屋企之後咧，先發現啦，哇！啲魚咧細細條，滑捋捋咁，好難清洗喎。其實咧有小竅門嘅，咁大家咧只要將啲白飯魚咧揾清水裝起佢，然後咧用手揚一揚，等啲污糟嘢沉澱咗落水底之後咧，用個濾網輕輕一撈啲魚上嚟，咁樣再清洗3-4次，好快就乾淨㗎啦。白飯魚加鹽2克，拌勻約30分鐘，加水落木耳同埋薑，滾到啲湯變成白色，再落埋啲韭菜咁就得㗎啦。今晚有獎問答嘅題目係邊種魚又被稱之為文昌魚呢？ A. 白飯魚 B. 鯪魚 C. 鯇魚。答啱嘅朋友將會獲得由寶江大道有米氣酒家提供嘅餐券。